如果得一粒蛋蛋嘅，會唔會又影響佢嘅能力嘅咧？藍色波波係嗱，呢個係真㗎，呢個真嘅嚇。男男女女加點情趣，同你輕鬆講健康，談情趣，即刻去健康好人生收睇啦！我都想知道一下咧，其實有啲咩因素會導致即係生腎癌嘅咧？咁依家其實有啲咩嘅治療手段嘅咧？咁可唔可以講多少少點樣去做呢啲手術嘅咧？個傷口會唔會好大㗎？咁同埋好似你咁講，係咪即係成個腎都要切走晒㗎？如果成個腎切走晒，咁變咗即係得一個腎，其實又得唔得嘅咧？Call me doctor, I Dr. Amy. Call me doctor，我係 Dr. Wong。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 Call Me Doctor， 我係 Dr. Amy。我成日都會同我啲病人講，如果佢哋身體有任何嘅症狀，都要及早睇醫生。但係其實有啲疾病，往往啲症狀係去到好遲先出嚟嘅，就好似我哋今日會講嘅腎癌一樣啦。原來腎癌係被稱為沉默嘅殺手。我哋今日好開心可以邀請到泌尿科專科醫生黃海龍醫生，同我哋一一拆解一下關於腎癌嘅事情。同埋睇下有啲咩新嘅技術可以醫治腎癌。黃醫生你好。Hello，Dr. Amy 你好。今日好開心啦，可以分享呢個腎癌嘅知識啦，可以俾大家聽。咁嗱，今日我哋會講關於腎癌啦。咁其實腎臟有啲咩嘅 function 嘅咧？佢哋點樣去控制我哋嘅身體啊嗰啲嘅咧？其實咧，腎臟係一個身體入邊好重要嘅器官，佢就等於一個超級濾水器。佢可以將身體多餘嘅水分啊、毒素咧，又轉換成為呢個尿液排出體外，而佢又可以調節血壓啦，又可以維持呢個骨骼嘅健康啦，所以係嗰個身體入邊非常重要嘅器官之一。嗱，好多時候病人嚟到咧，一聽到話腎癌啦，都應該好驚訝啦，因為佢哋都會話呢個係即係完全一啲症狀都冇嘅。咁佢哋去到你嘅 clinic 嘅時候，係有啲咩反應嘅咧？係，佢哋都好驚訝，因為咧，我諗好多人一知道自己有癌症啊、有問題，都會好擔心啦。尤其是咧早期嘅腎癌，細過4-5厘米咧，係完全冇症狀嘅。好多時咧，佢哋都係靠身體檢查啊、照超聲波、照腎臟或者腰痛、照電腦掃描啊、MRI。佢哋有時都係意外咁樣有呢個意外收穫，發現咗有腫瘤，所以佢哋都會好彷徨啦。咁我哋就會一步一步同佢分析下一步應該會點做咯。意外收穫真係一個好貼切嘅 term 啊！咁我都想知道一下咧，其實有啲咩因素會導致即係生腎癌嘅咧？咁比較常見嘅因素咧，就可以包括呢個吸煙啦、高血壓啦、肥胖，呢啲都係同腎癌咧係有相當嘅關係嘅。而另外有啲特別嘅家族遺傳啦，如果家族入邊有腎癌嘅病歷咧，咁你患腎癌嘅機會咧都會增高嘅。咁所以其實咧，保持健康嘅身體習慣咧，其實都真係好重要嘅喎。嗱，咁如果腎癌嚟講係咁沉默啦，其實佢有啲咩症狀，我哋可以即係少少覺得我哋亦應該要去做下啲檢查咧？咁雖然講到話佢係沉默嘅殺手啊，咁樣無聲無息咁發現啦，但係咧都有啲典型嘅症狀嘅，譬如咧無痛性血尿咧已經係一個好警惕嘅症狀啦。咁佢小便入邊可能會見到有啲血嘅顏色啊、鮮紅色啊或者深紅色，呢個都係一個警惕嘅症狀。第二啦，肚或者腰間咧，佢可能會有啲唔舒服嘅症狀喎，佢又未必講得出係好痛啊或者點唔舒服，但係咧佢就算佢點樣休息做運動咧，佢都係會覺得唔舒服嘅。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又要警惕自己去做進一步檢查啦。咁第三方面咧，就係有時如果我哋摸到肚入邊有啲異常嘅腫塊咧，就要更加警惕去做進一步嘅檢查啦。咁如果講到真係去檢查啦，咁其實佢哋去到你嗰度會做啲乜嘢嘅身體檢查嘅咧？首先咧，我會見咗病人啦，問一個好詳細嘅病歷啦，問下佢個症狀係幾時開始啦，自己有冇啲高危因素，例如吸煙啊、高血壓啊、肥胖啊，或者好強嘅家族呢個腎癌嘅病歷啦。咁之後下一步咧，我就會同佢做一個詳細嘅身體檢查嘅，又睇下佢腎臟咧會唔會增大咗，有啲異常嘅腫塊嚇。咁問咗呢個病歷同埋呢個身體檢查之後咧，我就會安排一個有顯影嘅電腦掃描，
咁呢個電腦掃描 CT 咧就係一個好有用嘅工具啦，可以好清楚睇到我哋嘅腎臟有冇腫瘤。咁所以我成日都同我啲病人講，定期做身體檢查其實真係好重要嘅。嗱，咁如果講到治療啦，真係發現到有腎癌嘅時候，一定係好驚㗎啦。咁依家其實有啲咩嘅治療手段嘅咧？傳統嚟講咧，聽到腎癌一定會聯想到一個大手術啦，可能要做一個傳統嘅開大刀嘅手術。吸貓一口活到99，擔助語係代表生生不息。想養生又養心，即刻收睇《解鎖易經養生秘訣》，活出健康好人生。傳統嚟講咧，聽到腎癌一定會聯想到一個大手術啦，可能要做一個傳統嘅開大刀嘅手術。但係隨住呢個時代呢個科技嘅進步咧，已經有啲新嘅技術、微創嘅手術，例如腹腔鏡啊、機械臂手術咧，都可以取代咗呢個傳統嘅開刀手術㗎啦。咁可唔可以講多少少點樣去做呢啲手術嘅咧？個傷口會唔會好大㗎？咁同埋好似你咁講，係咪即係成個腎都要切走晒㗎？如果成個腎切走晒，咁變咗即係得一個腎，其實又得唔得嘅咧？因為咧以前傳統嚟講咧，我哋就覺得要成個腎切除又會令到嗰個腫瘤控制更加好啦。但係近年嚟咧都發覺就算我哋淨係切個瘤同埋切個腎咧，佢哋個腫瘤嘅控制啊，嗰個復發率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嘅。但係咧，我哋發覺如果我哋保留到更多正常健康嘅腎咧，我哋嗰個腎嘅功能咧就會更加好，對長遠嘅心血管嘅疾病嘅風險咧都會降低嘅。咁所以而家補腎已經係我哋嘅主要目標啦。咁聽落都幾好喎！依家其實都可以唔需要成個腎臟去切除啦，咁亦都可以有補腎嘅方法。咁當然啦，保留幾多嘅腎臟就應該同翻你嘅專科醫生去討論翻你嘅病情。咁你亦都講到關於呢個機械臂啦。咁機械臂手術係點樣做嘅咧？依家都比較新喎，但係亦都好多人都好想知道。係啊，對比起呢個傳統嘅開刀手術咧，呢個機械臂微創手術咧，只需要喺個肚入邊咧開幾個細嘅傷口，大概1至2厘米，好似鎖匙窿咁嘅大細啦。咁開咗個傷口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放啲好高清嘅鏡咧，做一啲好高清嘅影像。咁我哋個機械臂就會入去咧，就做一個好精準嘅切割啦，淨係切除個腫瘤，又保留啲健康嘅組織。而機械臂嘅好處咧，佢係可以喺一個好狹窄嘅空間做啲好靈活嘅手術嘅動作，例如聯針啊、止血，所以佢個效果咧係十分好嘅。咁我哋都發覺到做機械臂手術咧，佢可以減低個病人嘅痛楚啦、出血量啦，佢住院嘅時間咧都係會縮短咗嘅，所以都係一個非常好嘅方法。咁亦都有冇話有啲咩病人係比較適合去做呢個機械臂，或者唔適合嘅咧？如果有啲早期 size 細啲嘅腫瘤咧，就非常值得去考慮做呢個機械臂手術嘅。咁當然啦，如果有啲病人個腫瘤已經好大啦，又或者佢本身個肚做過幾次嘅手術，咁呢啲手術嘅難度咧就會增加啦。咁啱啱講到啦，都要話去到有啲晚期嘅情況，咁除咗做手術之外，係咪都有啲新嘅治療方法都可以俾到真係晚期嗰啲病人嘅咧？係咯，過往嚟講咧，晚期嘅腎癌咧其實係一個好棘手嘅問題啦，即係冇乜好嘅治療嘅方案。但係咧近年嚟咧就有啲好好嘅治療嘅方案，有呢個標靶嘅治療啦，同埋呢個免疫治療。咁佢哋咧都係一個重大嘅突破去處理呢啲晚期嘅腎癌。咁可唔可以講多少少究竟咩係標靶治療，咩係免疫治療咧？咁我講咗標靶治療先啦。咁咧癌細胞咧佢要生長咧，佢又要啲新嘅血管啊、養分啊、營養咁樣嘅。而呢個標靶治療咧就係截斷佢哋咧做血管攞營養嘅功能。咁咧佢啲癌細胞就會經過呢個標靶治療之後咧就會縮細萎縮㗎啦。而免疫治療咧就係另一個原理。咁其實咧，我哋身體有好多免疫細胞啦，就好似警察咁嘅。咁而呢啲癌細胞就係壞人。咁癌細胞咧，佢又有啲方法咧，令到嗰啲警察咧辨認唔到自己喎。咁但係用咗呢個免疫治療之後咧，佢就可以辨認到邊啲係癌細胞，邊啲係壞人咧，又可以靠自己身體嘅免疫力咧去消滅呢啲壞人、呢啲癌細胞啦，令到嗰個癌嘅控制咧就更加好啦。
啊，咁聽你咁講呢，咁其實個免疫治療呢，都係代表好似我哋嘅免疫系統可以幫到我哋身體同個癌症可以做到一個並存喎，係咪咁樣嘅呢？係啊，講得非常好。因為根據新嘅研究咧，都發覺呢個免疫治療咧效果係更加佳嘅。有個部分嘅病人咧，甚至係會偵測唔到癌細胞嘅。咁所以呢個共存呢個概念咧，都係可以更加顯示到出嚟咯。咁今日好多謝黃醫生啦，同我哋分享咗咁多有關腎癌嘅情況啦，咁同埋腎癌嘅新嘅治療方法啦。咁我哋亦都要知道啦，我哋啱啱講咗身體檢查咧，其實都好重要嘅。咁記住定時要做翻身體檢查啦。咁同埋如果真係有任何嘅症狀，咁記住唔好延遲去睇醫生啦。咁當然啦，我哋日常嘅生活習慣都好重要嘅。咁啱啱講咗啦，咁我哋要戒煙啦。如果有吸煙嘅人士，另外就係肥胖啦。咁記住都真係要去好好嘅揾合適嘅方法去減肥啦。咁同埋咧就係多做運動啦。咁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哋今集嘅內容咧，咁記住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健康好人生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喂，睇完片唔好走住啊！記得要訂閱我哋會繼續同大家分享健康同埋養生資訊，陪大家追求健康，享受精彩人生。面有反骨啦，擺咗20對啦，臭鞋，擺架單車，擺好多垃圾喺度喎。風水長知識，八進風水玄學，同你一齊長知識。即刻去25度生活 YouTube 頻道收睇啦！